係 day 3，咁琴日都講過下啦。咁今日咧就馬毛咧就唔會做一個 full training，就會做啲 light training 嘅啫。咁我都會準備入去球場咧去睇下佢哋訓練嘅過程啦。咁而家8點幾，咁就約咗阿 Matthew 咧喺球場 office 入邊咧就食個早餐。咁可能都會見到 Ricardo，咁同佢傾多陣偈啦。可能然後就睇佢哋練波，然後晏啲就要趕巴士，上咗巴士先。睇完 training 咧，可能同佢哋食埋個晏之後咧，夜晚咧可能咧就會去丹麥啊，咁會睇場丹麥超級足球聯賽。咁就因為阿馬毛咧就有位球員咧，佢以前咧就係踢丹麥咧有個聯賽嘅球隊叫做邦比嘅。咁佢哋邦比咧今晚就會對住米迪蘭特啦，係一個爭標組嘅賽事啊。咁所以咧佢哋就有機會留張飛俾我啦。咁都未 confirm 嘅，一陣間翻到去球場先再知道係咪真係攞到飛。如果攞到飛咧，咁就今晚會翻去丹麥。咁就睇場丹麥超，連續2日有波睇，好興奮。咁睇完佢哋練波之後呢，咁就阿 Matthew 咧就帶我去隔離嘅主場嗰度就做一個私人嘅 stadium tour 啦。咁佢就首先有講解下佢平時坐嘅位置啦。咁佢就同其他都係做分析嘅同事呢，就坐喺呢啲高少少正中間嘅位置，咁就可以比較容易啲做啲分析嘅。咁然後佢就帶咗我落去下邊行下個草地啦。咁就首先睇下個後備席先啦。咁就佢就因為而家唔係比賽日啦，咁所以就揾啲套咧就笠住晒，咁但係佢都掀起過嚟俾我摸下啦，咁都係啲幾靚嘅皮啊！佢仲話佢去嗰啲西甲嘅球場都冇咁靚添喎，咁跟住就上面仲有啲可能就係啲靚頭啊，即係俾人哋駁上網噶啦，如果唔係啲 iPad 就睇唔到上邊佢哋做分析射落嚟嗰啲片段啦。咁然後再行落去就睇下其他嘅看台啦。咁見到左邊呢一邊呢，就係佢哋 Ultras 會企嘅一啲位置，冇錯係企位嚟嘅。咁跟住就都望下其他兩邊嘅看台啦。咁呢，我都可以行上去 Ultras 呢邊嘅主場球迷區啊。咁佢哋呢，準備緊下一個比賽日會有張好大嘅 Tifo， 所以你見到有好多鋼索咧掉咗落嚟。咁呢邊嘅觀感就係咁啦。然後咧行翻入去球場入面咧，球員通道之前咧都有啲擺設嘅，咁都係一啲歷屆嘅一啲隊相啊，一啲傳奇球星啊，或者一啲特別場面嘅一啲相啊，一啲獎啊，一啲用具啊，咁都有展覽喺呢一個位置嗰度嘅。咁然後呢邊呢，就係球員通道啦，咁都帶大家呢，由呢個球員通道，當大家係一個馬毛嘅球員呢，如果行出比賽嘅時候嘅感覺呢，就係咁樣噶啦，就係沿住呢一個球員通道，咁側邊有好多電視機啦，播緊佢哋嘅片段啦，然後就經過呢個馬毛 logo 嘅門口呢，推開到門。然後呢度呢，就係嗰個球員嘅通道嘅隧道位啦，咁呢度攞落去行翻上嚟呢，就係個球場嘅位置啦。咁然後入翻去呢，咁就帶我去睇呢一個記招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就係俾唔同記者坐嘅一啲凳啦。咁個會議室附近呢，都有掛咗唔同嘅一啲好大嘅一啲相片啦，譬如都係一啲可能歐聯嘅晚上嘅一啲照片啦，一啲好舊歷史嘅比賽照片啦，一啲傳奇球星啊、青訓產品啊等等嘅一啲相呢，都有喺度展示出嚟㗎。咁然之後呢，阿 Matthew 就再帶我去呢個 Club Store 隔離呢，就有一個馬毛嘅叫做 Museum 啊。咁就展示咗唔同佢哋以前得到嘅獎項啦，同埋仲有其他外隊
作客嚟到嘅時候咧，就交換嘅一啲紀念品咁樣啦。咁我見到有啲都係一啲傳奇球星嘅照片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見到其他球隊嚟到時候交換嘅禮物，譬如呢個係德國球隊啊，柏林聯啊，相信就係之前踢歐霸杯嘅時候啦。咁就有呢個紐約宇宙啊，咁同埋主場用嘅凳都有一張擺喺度啦。咁另外仲有其他都係相信都係啲歐霸杯嘅時候交換嘅禮物啦。咁我見到啲碟啊嗰啲，即係唔係淨係得支錦旗嘅，仲有啲唔同嘅獎座啊、雕塑啊。咁啊，呢啲就係一啲比較基本嘅一啲交換嘅錦旗啦。咁就有晒雙方嘅logo 啦，同埋對賽日期啦。咁仲有呢啲哇好靚嘅花樽啦。咁仲有一個好大嘅酒瓶啦。咁有張好大嘅碟啊，車路士嘅。咁啊，仲有祖雲達斯啦。跟住見到中間有皇馬嘅巴拿貝球場啦。咁啊，右邊都係祖雲達斯嘅一個牌啦。咁啊，見到下邊仲有馬體會交換嘅一啲紀念品都有㗎。咁啊，個妙思任咧就係仲有其他嘢睇嘅，咁但係如果有興趣嘅球迷咧，就歡迎自己嚟到呢度咧再作參觀啦。咁咧就已經睇完馬毛練波，翻酒店，而家準備再出去啦。咁啊，頭先冇喺入邊拍啲咩啦，因為始終人哋練波咁，可能加埋喺人哋會議室入邊咧，咁就唔係太方便影啦。咁而家就今日嘅重頭戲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準備去 Malmö Central Station 咧，就搭呢一個火車，咁就去翻丹麥嗰邊咧。咁就咧會去睇呢個丹麥超級足球聯賽。咁而家就去咗搭火車先。咁搭完火車翻到嚟哥本哈根咧，就準備轉巴士咧，就去呢個邦比嘅主場啊！咁啊，上呢個巴士咧，其實已經係第二架巴士啦，因為第一架巴士上嘅時候先發覺原來佢係唔收信用卡嘅。咁我冇辦法，唯有落翻車睇睇點搞啦。咁啊，上網發現咧，原來可以買一個 one day pass 嘅。咁啊，舊幾歲都要俾噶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做遊客就唯有係咁噶啦。咁啊，跟住啲球迷咧，慢慢終於行到過嚟呢個邦比嘅主場啊 Brøndby Stadion 啊，咁已經見到咧有好多黃色、藍色嘅球迷咧，已經圍住個球場啦。咁我都圍住個球場兜下圈啦，望下個球場嘅外觀係點樣嘅。咁然後我就慢慢行入球場啦。咁就見到咧，其實咧遠邊咧 Ultras 超級球迷嗰邊咧，其實下層咧已經差唔多入滿晒啦。咁啊，其他部分咧，其他嘅球迷咧都慢慢開始入場嘅。咁然後咧就開始揾下啲小食店啊，因為話其實我勁肚餓啊，未食嘢嘅。咁啊，一齊去排下隊買啲嘢食啦。咁排隊嘅時候咧就發現，哇！佢啲薯條同埋炸雞勁吸引，咁所以我都買咗一盒啦。咁啊嚟擠下醬先，咁佢啲醬都幾搞笑喎，半天吊好似咧支牛奶咁擠嘅喎，跟住幾過癮啊！攞住盒炸雞嘅薯條咧，就慢慢經樓梯咧就行上嚟我呢個位置啊，咁就一個角球旗嘅位，咁睇波角度咧都一流嘅，咁啊準備睇佢哋熱身啦。
咁啊完咗場啦，咁啊邦比最尾就輸波啦，咁啊大家都冇乜心機嘅其實，咁啊本身諗住搭巴士走咧，點知遇上個超級大塞車，咁所以咧搭下咧，大家都算啦，搭咗幾個站落車行咧，就行翻去火車站，因為咧仲要搭翻火車咧去翻呢個哥本哈根嘅市中心啦，然後我仲要再轉車翻去馬毛嘅，其實都幾趕嘅，爭少少趕唔切添啊！咁啊攰到連 ending 咧都冇時間拍啦，咁啊就咁影下嘅火車嘅出邊俾大家睇啦。咁啊過咗呢幾日，咁跟住下一集咧就會係北歐足球 vlog 嘅最後一集啦，大家敬請期待。係黐線食蟲。Yeah, dried seaweed, man. The nori. It's good. That's it.